大家好，我今日繼續玩翻呢個競爭者，同我個朋友一齊。大家有機會會睇到個分數，點解我冇錄到頭嗰1分呢？就係因為唔記得咗錄噶。我個朋友就中意用狙擊槍同埋 RPG 好勁嘅，尤其是 RPG。我就用小刀，因為我唔小心俾佢殺咗嘅，係好唔抵呢分。之後呢，我攞個號角一吹，之後咁樣跳幾下，呢個紫色衫呢個人呢，好易死嘅，係咪紫色衫啊？我唔知有冇睇到，佢次次都企喺嗰個易死嘅位置。另外呢個人用小刀嘅技術都幾勁下。之後呢，我就諗住背刀佢啦，點知又好難，因為佢真係好敏捷啊！之後 RPG 入子彈啦，唔記得入頭先。我覺得 RPG 入子彈嘅時間係好難捉摸，因為有時好慢啊，我覺得咁樣入完，之後又要二段跳，好忙啊，我覺得。之後我依家一路喺度諗辦法喺度刀佢，呢度都爭少少嘅。嗱，之後呢度佢唔知點解自己跳過嚟呢個背脊喎。之後我用3比1嘅時候呢，我繼續吹翻個號角先啦。其實吹號角2段跳，人哋喺呢個位嘅話呢，就好易死噶啦。之後繼續用翻個 RPG 射角落頭，咁樣就會令到你唔會飛去後邊。如果你射埲牆嘅話，就有機會會飛去後邊，再上翻嚟，所以有啲麻煩。射角落頭就直接飛噶啦，好大機會都。繼續喺度諗緊辦法刀佢啊！真係好敏捷呢個人，所以好難刀到。佢跟住我啦，之後咁樣就刀到啦，啱啱好佢個背脊插到落去。繼續用翻我嘅招數呢，繼續吹翻個號角，飛過去。嗱，好似係紫色衫定係深藍色啊？深藍色嘅，深藍色同黑色件衫嘅佢次次企喺嗰個位度係好易死嘅。如果大家見到啲用刀嘅人呢，最好唔好企喺嗰個位。之後就會繼續喺度諗辦法刀佢啦。佢喺度跳嚟跳去。之後呢度刀到啦，啱啱跳嗰下就啱啱冇刀到，做翻個勝利動作。